北角會議期地下 G01 同32號鋪。佢門口都放咗啲餐牌喺度好，㗎。今日帶大家北角會啦，我後邊間活嘅咖啡店，我哋入去晒嘅嘢食係咪咁好味同埋咁特別啊？Ready 出發啦！店內嘅環境呢，其實都好多卡位坐㗎，不過呢，你會預先訂位喎。如果唔係呢，你 walk in 入去呢，就冇位坐㗎啦。所以今次佢就安排咗我喺寵物進食區嗰度啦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就由店鋪另一邊行咗去寵物共善區嗰度啦。咁啱啱見到隻狗呢，就喺度影相喎，咁佢都好得意㗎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啲二人套餐408蚊嘅，咁叫咗個時日餐湯同香脆嘅麵包條㗎。佢嗰個餐湯呢，嗰個味呢都好濃郁下嘅，係個羅宋湯，而佢個麵包條呢，就非常之脆口，都好好味喎。跟住呢，就叫咗個凍果茶，就12蚊杯嘅。好，打杯果茶先啦。杯果茶就不過不失啦。首先叫咗個慢煮雞肉沙律配凱撒沙律汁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夾啲雞肉同啲沙律試下個味道點先。晒個雞胸肉先啊。個雞胸肉好腍，好味。慢煮重治豬扒自家製杏仁醬黑醋汁係加28蚊㗎。個豬扒好厚身喎，跟住頭先寫真就叫我配埋呢個佢自家製嗰個醬汁啦。味道唔差喎。去骨慢煮達加馬香料燒雞羅勒乳酪醬加28蚊嘅。好，試下佢個雞先啊。個雞都好食。威士忌橙酒提拉米配無花果。好，咁試埋個甜品先啊。咁我見佢呢個 Tiramisu 啦，上邊都放咗個無花果，味道都夠食。好，大家有時間咧，不妨帶埋寵物嚟間門嘅咖啡店食嘢㗎，佢又變咗啲寵物嘅玩具喎。嗱，如果大家食完嘢咧，可以上嚟1樓㗎，1樓咧就有個動物嘅休閒展示區啦，亦都有啲同動物一齊嚟玩嘅。但係呢度啲貓貓幾得意，雖然係微真，但係非常之可愛㗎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嘢食。今次介紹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